各位同學，咁嗱，歡迎嚟到D.S. Doctor K Maths 呢個 channel 嘅2026 DSE Maths 貼題嘅第13條啊。咁呢條原本我哋去到第12嘅啫，咁就點解有第13會有14嘅？咁我睇下會唔會有時間再貼多啲。咁因為觀眾要求啊，所以即係有會員頻道裡面嘅同學咧話，可唔可以貼多啲咁樣？我會貼多啲咁睇下夠唔夠時間啦。咁今日4月2號啊，4月2號我就可以，佢4月9號考，好似4月9號考。咁我呢幾日我貼多幾題咁到時到後就擺晒上去，即係俾你哋各位同學慢慢欣賞啦。咁以下呢條咧就我貼咗一條咧 ASGS 嘅 long quest 啦，咁嘅款嘅。好啦，咁嗱而家佢俾個 BN 啊，BN 係一個 geometric sequence 嚟㗎，301/300嘅 power n 減1次方。咁就B1 加到 B2 加到 Bn， 咁揾佢個 sum of GS 嚟啊，sum of GS 條式啊就係 A 1減 R 嘅 n 次 over 1減 R。好啦，咁所以呢度咧，我基本上都唔需要搞咁多嘢㗎啦，可以直接套條公式落去啦。就係個 first term 係如果代零落去1嚟嘅 ，first term 係1啊，咁就1減個 common ratio 係301/300。咁有幾多個 term 咧？有 n 個 terms over 1減301/300。咁似乎要調轉佢喎嗱，調轉佢咧，下面就會變咗係1/300，上面咧就變咗係301/300嘅 n 次減1。咁我乘翻個300上去啦，咁就搞掂咗啦，2分。咁直接用條公式嘅啫，其實。咁到底佢有咩用咧？咁我一陣即係俾你慢慢去睇下啦。好嗱，咁B part 啊 Peter 咧需要一筆錢啊，wants to save 50萬$for the down payment of the house。呢個 down payment 我估即係可能係即係可能首期或者諸如此類嘅嘢啦。咁睇下佢即係每一日即係要點樣儲錢啦。He deposits the same amount of money in a bank every month， 每一個月啦。And was offered it in an interest rate 4% per annum， 即係每年利率，年利率咁，但係因為佢每個月㗎，咁所以其實咧compound monthly 咁樣計咯。compound monthly 咁計嘅話咧，咁即係 monthly 嘅利率咧就係4/12。哦頂，唔好意思啊。0.04/12。嗱，我計佢幾多先啊？即係計咗呢個數先。我頂個份數嚟㗎，1/300。哇！咁我知點解上面要搞呢嚿數啦。咁其實 suppose 咧 Peter save 咧係$10 bank every month 啊。He wants to save enough money。好啦，咁嗱，我哋睇下佢個每個月可以 save 幾多錢咯。第一個月我叫 T1 啦。T1 就 save 咗係 T。咁 T2 咧，佢應該係會有 T 乘以1加300%，因為呢個係月利率嚟㗎，好啊，即係301/300再加 T， 因為佢下一個月 save 多啲錢喎 T 3，即係呢個數再乘多1加 R%， 即係 T 乘以301/300嘅2次加 T 乘以301/300再加多 T。咁我哋就睇到個 pattern 出咗嚟啦。咁所以我哋而家 B part 咧，第一 part， 咁佢要 save 幾多錢先會到？佢問咧，if he wants to save money for 20年，哇，頂20年乜都儲到啦，係咪先？老婆伴都儲埋啦。好啦，咁20年即係幾多個月咧？20年即係12個月，我睇下先啊，每年即係240，即係 T240。嗱 T240咧，咁我寫個 Tn 出嚟先啦。Tn 即係 T
301/300嘅 n 減一加 t 301/300嘅 n 減二，一直加到 t。咁所以t 240咧，我調轉佢寫啦 ，t 就1加301/300加301/300嘅2次，加到301/300嘅 n 減一次。唔係200呢度有個數㗎啦。240即係239，就等於翻佢 total 可以 save 到嘅錢，想要佢50萬。可能我唔知道佢點啊，即係總之我哋都係照寫嘅啫。其實呢啲都冇乜特別即係嘢嘅。好啦，咁就用翻正話嗰條式啦。呢條式300乘以嗰個數，即係呢個係 t 乘以300，再乘以301/300嘅240，因為 n 嚟嘅，n 嚟㗎，減一就等於50萬。好嗱，咁基本上都係撳機嘅啫。咁呢個撳到咧就1363，4捨5入算啦，整數136。其實應該我要寫埋佢幾多個 decimal place 或者幾多個成咧，1360。好，咁原來佢每個月即係需要即係儲千零蚊就可以20年就儲到㗎啦，即係可以儲到個 down payment 㗎啦，down payment 啊。好，跟住到 B part，第2 part。咁而家佢改變主意啦，頂打錯咗添，呢個唔係 she 啊，呢個 he 啊。He can save 2500 every month. How long does he takes 呢個 s 有唔係 does 冇啊，no takes 冇嘢啊。咁 to have enough money for his， 全部將嗰啲姓改晒添啊，真係陰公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即係其實 set 翻條式出嚟啫，你唔好理嗰啲性別啦。咁而家咧，今次呢個條式咧就唔係咁樣列咯喎，就個 n 係未知數啦。咁即係個 t 其實咧佢即係 T n 我照用翻 T n 條式嘅啫，係嘛？T n 條式好有用咧，即係一雞兩味啊！就今次咧佢儲夠咗咧個 t 咧係個 t 係2500，就儲夠50萬。嗱，即係呢啲就係 set 式嘅一個即係竅門啦。咁即係2500乘翻呢個心咧係300乘翻301/300嘅 n 次方減一，就等於5萬。好啦，調翻過去之後咧，呢個係睇下先啊。5 1 2 3 4 5除翻2500，再除以300， 2/3嚟嘅。加翻佢即係呢個係睇下先啊，2/3加1 5/3，跟住兩邊一齊踢 lateral log，唔係 lateral log，好啦，log 5/3，再除以 log 301除以300。嗱，個 n 咧就大約係154，4捨5入至154，即係佢要145個月咯。嗱，少啲㗎，因為如果20年咧
20年就用240個月，但係154個月咧，除翻12係幾多年先？即係12至13年度就儲夠啦。即係如果儲多啲錢就儲得快啲咯。好，咁呢條咧就係即係另外一條嘅貼題啊。咁希望各位同學都可以得到一啲即係佢想得到嘅嘢啦。咁希望幫到各位同學去睇題目啊。我唔會貼得好深，亦都唔會貼得好淺，但係我希望做到一個咧 appropriate， 即係恰當嘅效果啊，恰當效果。咁樣即係俾你睇到我貼題嗰種即係嗰種藝術啦，叫做好啦。咁最後呼籲各位同學請 subscribe Dr. K 啲 Maths 呢個 channel 啊，拜拜。